Hello， 大家好。大家咧考 physics 之前咧，一定要有足夠嘅睡眠，同埋記得帶咩？就帶你個腦袋。咁考嘅時候咧就會輕鬆啲噶啦。咁考完試之後咧，更加可以輕鬆咁放一個聖誕假。大家努力啦，加油！要有充足嘅休息，睇清楚題目，加油！考試加油啊！大家考試記得早啲瞓，係啦。咁第二朝就有足夠嘅精神去答問題，相信自己。休息多啲，唔好太大壓力，盡咗力就 OK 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Miss K 鐘嘅。Hello，我係 Miss J 鐘。好，咁咧考試就嚟到啦，咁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呢一個讀書嘅心得啦。咁我就覺得咧讀書其實都好需要儀式感嘅。咁點樣話知讀書嘅儀式感咧？我就覺得一張好整潔嘅台啦，咁啊當然要撇除晒所有嘅引誘啦，包括你嘅電話、電腦、漫畫等等，咁啊將佢咧擺埋晒一邊啦，咁啊先至可以令到你專注喺你嘅學業上面嘅。咁啊另外咧要提下大家咧就係、記住唔好聽日考嗰科嘅前一晚咧先至温咗科，因為你要考2個幾星期嘅。如果你每一日咧都係咁樣嘅話，其實你身體會吃不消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可以考試努力，咁就我哋可以快啲考完試就可以放假去玩啦。除咗有儀式感之外咧，我覺得咧我哋心入邊有嗰條火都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咧同學仔喺呢段時間咧可以幫自己定立啲目標啦，有大目標、小目標啦。小目標就係每一科入邊你期望自己可以達到啲咩可以達到嘅水平啦。係啦，又唔好確定要自己太大壓力，set 咗一啲可能好難達到嘅目標咁樣啦。咁當我哋有一個可以達到嘅目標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有條火啦。會温書之前咧，每個字温書之前都諗起佢。咁我相信咧，加埋個儀式感咧，就會讓大家咧温起書上嚟咧，更加有動力啦，同埋有效率啦。加油！加油！好，我哋咧考試嘅時候咧，一定要用眼睛望清楚啲題目，係啦，睇清楚啲文字先至做喎。一定要用手做，努力咁做，同埋用耳仔聽清楚老師嘅指示啊！最後梗係要用心去閱讀題目，同埋做好我哋份卷啦。好，加油啊大家！俾個心俾你。大家好，我係 Miss， 我係 Miss 花。好，考試就快到啦，咁咧今日咧我都有少少嘅 tips 咧想俾大家嘅，咁等大家温書嘅時候咧可以精神啲啦，咁自然咧就温書嘅時候咧更加入腦啦。咁見到我身處嘅環境咧其實好大風嘅，咁所以咧温書第一樣嘢咧就係環境咧其實要通風啦，係啦，咁自己咧呼吸到新鮮空氣啦，咁等自己咧係即係會精神一啲啊，係啦，咁去温習嗰個嘅內容啦，咁記得唔好將自己咧留喺一個密封嘅環境當中，係啦，或者太温暖嘅環境當中嘅，係啦，咁另外咧温書係啦好多科嘅內容啦，要去兼顧嘅，咁有時候咧係啦時間上未必安排到啦，咁但係咧去温習嘅時候咧，點樣可以係啦幫自己就係咧係休息一陣提一提神咧？咁我手上面咧係啦有支最近咧係啦好多同學仔可能都飲過嘅一個嘅飲品啦，就係檸檬酸啊，係啦，咁希望大家咧就温書好眼瞓、好攰嘅時候係啦，咁但係有好多內容未温完喎，係啦，咁都要俾自己一個5至10分鐘嘅休息時間啦，咁飲一兩啖咧係啦嗰種酸爽咧，其實就會令到你即時咧係啦有翻一啲嘅能量咧係啦去繼續你嘅嗰個嘅温習嘅。你講起呢個檸檬酸咧，都令我醒起我讀書嘅時候咧，都好中意食呢啲好酸嘅檸檬糖幫自己提神啦。咁除咗食啲嘢幫自己提神，好好準備温習之外咧，其實考試都好睇你點樣準備自己嘅心態嘅。因為有陣時我哋準備考試或者考試嘅期間咧，都好容易會先自我否定先嘅。譬如我哋先會諗咗今次考試一定唔合格啦，或者一定唔識㗎啦，或者啱啱諗住頭先唔識做嗰兩題，就覺得接住落嚟嗰份卷咧都係死硬啊。其實呢種先否定咗自己嘅心態咧，係好難會令自己成功嘅。所以，與其準備嘅時候去諗大家有幾多嘢會温唔切，不如諗下剩低嘅時間咧，有啲乜嘢可以好好準備。考試期間咧，遇到唔識嘅題目，與其係咁諗住頭先嗰2、3題自己唔識做漏空咗，不如咧去睇下專注喺而家做緊嘅一題，點睇下而家做緊嘅題目咧點樣可以好好去將佢完成咗佢。大腦咧係好相信我哋自己俾佢嘅信息嘅，所以如果你係咁同佢講你會失敗咧，咁最後尾你可能真係就會失敗㗎啦。所以與其咧叫佢好成日預演你失敗嘅場面，不如叫佢好好集中精神，同你一齊去面對當下，好好準備你嘅考試。最後祝大家考試順利，加油！Hello， 各位同學，考試就到啦。咁提醒大家咧，考試嘅時候咧，一定要帶齊工具。例如數學科咧，
你需要計數機。考 MC 嘅時候咧，記得要有鉛筆同埋擦紙膠。考 Geog 嘅時候記得帶量角器、帶間尺，仲要帶圓心筆，仲有 Geog 都要帶計數機㗎。記住寫清楚啲 step， 如果唔係會扣分㗎。數學都係啊，記住寫清楚啲 step， 如果唔係都會扣分㗎。最緊要朝頭早校定多幾個鬧鐘，千祈唔好唔知醒。而夜晚咧就唔好咁夜瞓。如果唔係 miss 咗時間，遲大到考試就會少咗時間㗎啦。好啦，咁最後我哋希望大家同學考試加油，加油 fighting！ 係大家好，我係教 Physics 同 IS 嘅 Mr. Chiu。咁咧，我相信咧 Assembly 咧就唔使我多講啦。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咧，大家加油，同埋咧，我想講嘅就係大家要相信自己嘅可能性。人類係充滿可能性嘅動物嚟嘅，所以 you gotta believe that you are a high achiever, and then once you believe it, you will be one, and you are already one. Okay? Thank you. 1、2、3。Hello， 各位同學，考試就到啦。咁咧就提醒大家咧，考試一定要帶備。記住多啲休息。係，你有錢。